今次得獎其實我覺得好榮幸但係我覺得呢個獎並唔應該係單止交俾我，因為我只係一個為咗個公司去 present 嘅一個同事咯，可以咁講。其實裡面真實嘅所有 hard work 係嚟自我香港同廣州兩邊 office 嘅同事，所以我希望今次呢個獎其實係頒俾佢哋，我只係代表佢哋去做呢件事。咁當然啦，喺成個練習裏面我都好多謝我朋友、唔同朋友唔同嘅 AM 同埋屋企人。我希望經歷過今次呢個比賽之後，當然啦，我哋喺 e-commerce 上面嘅數據就講我哋希望盡量去得到曝光。咁經歷咗呢一次嘅比賽之後，我希望我哋嘅品牌可以俾多啲人認識，亦都可能可以係一個其他嚟緊會創業嘅朋友嘅一個參考，因為其實我哋唔係講緊一件好離地嘅事，只係由零做起。咁如果我哋做到嘅話，其實其他人都會做到。我參加呢個比賽其實我想係對自己嘅一個挑戰，同時間我想證明一啲嘢係，我想證明我同事嘅能力。我成個比賽係為咗我同事而參加，因為我覺得佢哋先至係值得配呢個獎嘅同事，只不過係冇人知道。另外當然啦，參加呢個比賽可能會得到唔同嘅曝光，咁對我哋嘅產品嚟講都好有幫助。多謝。